有時我真係好想問，乜嘢叫做正當手段啊？嚇！你喺靈堂，你趕你個弟婦走，你仲要係請埋成班保安出嚟，你使緊嘅錢都係你老豆俾阿鼎爺俾你嘅錢嚟嘅咋？仲有啊，原來你嗰份工你做咗8個月就唔做，就一直以嚟都係鼎爺供養你。你仲喺度大支嘢，你仲係人嚟嘅，你仲有得阿鼎爺同阿永豪佢喺個門口嗰度隻手震晒咁樣食杯麵，仲話係正當手段，屌你老母！你真係仆街嚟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、人哋記者問多你幾問，你就話人哋辣你，乜撚嘢叫辣你啊？你心虛啊？而家我喺度諗緊呢，到底呢條友有冇人真係會願意去招呼佢啊？真係人人喊打㗎，呢啲真係人都知你想為生產啦你真係同梅啟明，即係仲衰過梅啟明。我想話俾你聽，